我哋將個時鐘撥翻去1964年嘅時間先，就同啲 friend 咧一齊就組成呢個 Harmonix 嘅樂隊啦。嗰陣時係咪你係 band leader？嗰陣時我係彈 bass 嘅，同埋做主音歌手，我都算係個 band leader。我哋就喺蘇屋村嗰陣時咧，即係全部啲 band members 都係蘇屋村友嚟嘅，樓上樓下啲朋友嚟嘅，專喺個 lift 口嗰度夾 band 嘅。嗰陣時啊 lift 口都可以夾到 band， 因為 lift 口有個大堂咧，有啲石屎凳咁啊。OK， 但係我哋成日唱咗幾個字之後咧，就俾啲管理員趕。佢走鬼啊！走完鬼之後又出翻嚟，又再佢走咗，我哋又出翻嚟又咁，跟住就儲到錢買電吉他咧，就開始咧就喺翻屋入邊練啦。嗱，因為要有插 M 啊嘛，係嘛？電吉他鼓啊啲咁嘅。係咪夾咗啲歌？即係發覺，咦係喎，我哋又要添置啲樂器喎，點樣可以賺錢？跟住就去揾啲地方去演出咁樣。係啊，嗰陣時啊，有時開下 party 啊，好少錢嘅咋。即係有時我哋 party 賺翻嚟嘅錢都唔夠我哋買樂器，好多時都白做嘅。但係嗰陣時因為個中意玩呢樣嘢。